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 Range HK 電視，我係編輯 Aaron。今日嚟到咧銅鑼灣嘅鬧市就唔係咩發佈會，亦都唔係咩體驗日啊！今日我哋就帶咗一部喺香港仲未曝光嘅新機嚟同香港嘅各位網友朋友咧一齊體驗一下，睇下佢哋究竟對呢部新機有咩評價。揾嗰個靚女過嚟先。OK， 咁點稱呼啊？Michelle。Mariano， 我叫阿維啊。阿豪咧。你叫 Andrew 得㗎啦。Gavin。阿英。今日咧就有一部全港都未出過嘅新機，呢一部咧係一部香港未出過街嘅手機嚟嘅，唔知咩牌子啦，唔知幾多錢啦，喺香港未上市嘅機種，俾你哋試下嘅，攞上手試一試咩感覺先。佢因為弧形咧，所以都幾好拎喎。唔係幾輕喎。呢個金屬邊去加個白色，後面幾靚仔咯。It's very strong. I feel. OK。幾好揸，重就唔係話好重。So how do you feel about this? Not bad, quite comfortable for the hand. 掃下睇下啲反應如何啊？佢都幾快。啲畫面咧行得幾順啊？幾順。個速度感都唔錯。It's very fast. 掃一掃咧啲反應都幾順喎 ，OK 喎，幾順喎，都幾順嘅，快咗啲嘅感覺係。Not bad, it's smooth， 冇乜 delay 咯，因為正常手機買翻嚟都有少少 delay 嘅。玩完一輪之後，大家對呢部神秘新機嘅反應似乎都唔錯噃。呢個時候我就講多個秘密俾佢哋聽，睇下佢哋嘅反應如何。其實咧呢一部機咧係話俾你聽啊！如果呢部機你咩反應？我諗都幾抵喎。 OK， 咁如果我話俾你聽，仲有爪，有爪添啊！係啦，哇，性價比好高喎，真係。咁犀利，抵唔抵玩先？抵。Oh really? Yeah. Oh very nice。個價錢咧，只不過係真係係啦，係咪好期待先？諗得過喎。啊 You can still have change。喂，咁神奇？會唔會太抵？好平咯。好平。好大啊！咁好值得考慮咯。我講咗個咩秘密，相信心水清嘅各位都大概估到㗎啦。下一集翻嚟，繼續有呢部神秘新機嘅街頭試玩。想知道究竟佢係何方神聖？有興趣嘅朋友當然要時刻留意我哋 Range HK 嘅首頁，同埋 subscribe 埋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啦。